我哋真係點可能啊！查最中意講笑㗎啦，有排都係真係講係啊，尤其是講鹹濕笑話，我都 OK 㗎，係嘛？我 OK 㗎，得㗎，講㗎嘛，有乜所謂啊？講故事㗎喎，係咪先？我同女人講呢啲嗱，你唔好當佢係女人咪得咯。男人同女人講咧，一定係男人。如果個女人唔怕嘅話咧，一定男人講先係女人嘅。即係除非嗰個話，即係什麼？呢個兜我都兜，係收支嘅揸住買㗎啦，公嘅花車，我兜。兜呢個時候就手考，學下就衰。佢啲白色係咪咯？甩咗啦，走上啊，一路走上喎。唔係懵仔係嘛？係喐嚟啦。然後我車先，車我頭啊，懵仔啊！懵仔啊！落身魚嚟嘅，懵仔啊，懵仔，懵仔，懵仔。可以啊，懵仔啊！仔啊，打，慢慢走啊嘅就佢，走啊嘅冇冇啫，啱啱喺後面兜啦，得唔得？係啊，慢慢加加加。喺二個頭咧兜兜。攞俾我，攞喺度，攞俾我，攞住。攞俾我，俾我。你行過嘅，我到啊！你嗰啲打過嘅，收到。記得㗎，覺得越收越輕啦。係啊，追個頭。係啊，斜咗個頭係。好。咁樣好啦，唔好出藍煙，可以。個藍煙。好嘢。開齋。我知道咩事嚟㗎。哦，雞啊，又係雞啊！雞又係雞，到啦，呢邊都到。哇！呢啲車，有一條大嘅，嚇，係呢一條。